中間唔該。其實我今日呢，就真係自己呢，冇乜叫人嚟嘅，除咗嗰幾位合作伙伴，即係好似康智會啊，其他有啲即係朋友知道我會開呢一度，但係點解我唔係好敢叫佢哋呢？佢哋知道咁，佢哋就即係我話你哋有時間，你哋就嚟啦。所以呢，我都唔知道有邊位係我講咗之後呢，佢哋自動嚟嘅今日嘅朋友。但係大部分呢都係康智會嗰邊呢，同埋嗰個社企嗰邊去邀請嚇，因為今日嚟嘅好多都係可能係啲社企方面嘅朋友啦，咁亦都係一啲可能係啲大學啊，即係嗰啲。但係你就冇聯絡佢話？我冇即係譬如阿秦松齡知道，阿秦松齡好似啱啱先喺深圳做完 show， 咁我都唔知佢，我去知道我喺度開幕，佢恭喜咗我，但係我都唔知佢係咪會嚟，因為我今日其實點解唔敢叫，因為嗰度已經叫咗好多人啦，我未試過呢度可以擠幾多人啊，所以我唔敢亂咁叫，我驚怠慢啲朋友啊，我希望係。即係如果我呢度即係開咗啦，咁其實咁長時間，咁佢哋幾時想嚟嗰陣時，我咪特登翻嚟招呼佢哋咯。我其實都會多啲時間留喺呢度，因為我都係真係想同啲歌迷接觸，係希望即係了解佢哋多啲關於即係佢哋想啊 Leslie 嘅，即係第日有咩機會可以大家聚咗一齊可以做啲乜嘢嘢啊，一齊唱卡拉 OK 啊。雖然我今日唔想即係提呢件事，因為我覺得呢件事呢唔係一件即係我知道呢件事，我點解會去關注呢？我係有關注嘅，係因為我都知有啲 fans 呢係喺度特登有一批人係喺度搞事嘅，係啊，咁呢就即係我都係聽講，因為其實我呢個禮拜係忙到不得了，我琴晚11點幾12點仲喺呢度執緊呢度嗰啲嘢，你即係即係有好多嘢咧，仲係 last minute 嗰陣時入緊嚟，係琴晚先到咧。即係我哋唔係其實一早準備好，因為即係大家要求高啦，阿叔又要求高啦，咁到最 last minute 有啲嘢我哋又要改啦，即係改細啲，改點咁樣咧，就要再做過啲嘢先我哋 display 我哋擠，咁所以咧。有好多嘢都係搞到琴晚好夜，大家都仲喺度做緊嘢。我係依個禮拜我諗我都差唔多每日2個鐘頭瞓覺都唔知有冇。咁所以咧，其實因為定咗個日子，我又唔改得啦。所以咧，我又即係所以我自己邀請邊啲人嚟咩？我已經完全冇跟到㗎啦。即係因為大部分佢哋即係另外嗰啲合作伙伴已經邀請咗好多人，我唔敢再揾人，我驚喺呢度即係擠唔晒啊！唔知點樣去招呼咯嚇。咁又突然間發生咗即係呢個事啦。咁即係我諗係之前嗰個大家講嘅。我知道，如果睇報道講嘅嘢，我覺得係會好傷啲歌迷嘅心嘅。咁但係我覺得呢個呢，其實揾阿張雨晨做呢個畫作呢，唔係佢主動俾我，係我初係我叫佢，因為點解呢？我見到佢呢就。即係有啲畫咗有啲畫咁嘅係點樣呢？係因為嗰陣時佢戴咗有一次我見到佢戴住隻錶，咁嘅錶呢就即係有佢嗰個 icon， 佢個 icon 就係個花啦啦，係嗰隻烏蠅，係嗰隻蒼蠅啦。咁然後跟住呢，我就話哎呀。跟住佢話呢個係佢自己畫嘅，我咩嚟㗎呢個？咁佢話哦呢個係我自己個 icon 嚟嘅，係一即係我叫佢做仔嘅咁樣。咁跟住佢就講呢個蒼蠅嘅故事，就係佢嚟嘅。咁我就覺得好得意，我乜你識畫畫嘅咩？咁我話因為今年咧我都揾咗有啲artist 咧，佢哋都識。即係都係好中意畫嘢嘅，咁我就揾咗佢哋去
畫啲畫課 Leslie 嘅70誕辰，可唔可以畫啲嘢咧？即係俾我哋即係去做啲紀念品啊咁樣。咁咧就佢係第一個交功課俾我，其實咁因為我由頭到尾咧我都知道呢隻烏蠅係代表佢啊嘛，所以我冇諗過大家會諗點解呢個烏蠅大家會覺得呢個係 Leslie 咧，同埋因為張雨晨我都因為之前我同佢合作過做阿陳松伶個 show 嗰陣時咧，佢即係其實佢個人都係一個冇乜計較，同埋係即係一個好勤力嘅人咯。咁佢之前亦都即係生活亦都好坎坷咗一段時間，所以佢即係嗰陣時咧，我點解會開始同佢傾嘢咧？係因為佢都係一個 Leslie 嘅 fans， 佢係好尊重、好中意張國榮。咁我唔會覺得佢會特登畫一樣嘢出嚟去貶低張國榮啦。我諗如果大家有咁嘅想法，我諗佢仲傷心過我哋咯。即係我知道粉絲嘅情緒係因為我覺得出咗嚟呢件事，可能咧即係都係我哋太匆忙咧去將呢件事去好急咁樣話啊畫咗幅畫我哋點樣，其實我就覺得你見唔見到阿 Alan 喺度啦？可唔可以揾阿 Alan 啊幫我？可能咧講嗰陣時咧，大家有好多人唔知道呢個花啦啦咧就係佢講緊佢自己咯。咁所以大家如果即係我唔知，如果我係唔知呢一個 image， 即係如果我唔知，同埋佢而家唔係今日先至做呢個花啦啦噶嘛，佢係已經喺佢個 IG 度 post 咗好耐，呢個係佢噶嘛，佢都講明，佢，所以我即係我覺得係如果我唔知道呢個係佢，我見到一幅咁嘅畫咧，我可能都會我都會好嬲嚇。但係我又唔怪得晒佢，因為同埋佢跟住佢都內疚到不得了，就係因為佢令到啲即係佢本來係諗住致敬張國榮，結果搞到咧好似佢喺度貶低阿 Leslie 咁樣。呢個我諗係佢最唔想做嘅嘢，因為佢本身都好中意張國榮。咁仲會唔會用佢呢個設計啊？定係會再改？喂，咁我做呢啲嘢都係為咗歌迷做噶嘛，歌迷唔喜歡嘅嘢，我點會去做呢樣嘢呢？係咪？即係如果歌迷唔接受、唔中意嘅，我覺得即係冇意思去做呢件事嘅。但係因為我識佢咁耐呢，我哋有成日有傾阿 Leslie 嘅，咁佢寫嗰篇道歉信裏邊講過嘅嘢呢，部分嘅嘢呢，其實我之前都有聽過佢話阿哥哥點樣喺佢成長中呢，俾到佢一啲好心靈嘅治愈啊嗰啲嘢呢，我係有聽過，唔係今日佢先寫，係以前佢有講，因為我哋有傾張國榮啦，因為佢話佢好中意哥哥嘅，咁所以佢有講，即係有同我傾偈嘅時候有講啊 Leslie， 咁我話咁你中意佢啲咩啊？咁佢係有講過，佢話其實阿 Leslie 對佢呢係即係喺佢個成長裏邊呢，尤其是最坎坷嗰段時間呢，佢嘅歌聲啦，佢成日講嘅嘢呢，佢都係對佢嚟講係一個好有幫助、好治愈嘅一樣嘢，所以我唔覺得佢會係特登有心去畫一啲咁樣嘅畫作咧，去特登去貶低啊 Leslie 啦。咁即係但係我好明，因為如果你唔知道呢個過程啊，即係如果你唔知道佢呢個係佢已經用咗好耐嘅一個 IP， 呢個 IP 亦都係代表佢，唔係話佢將 Leslie 變咗隻蒼蠅，佢一路講緊都係嗰隻蝴蝶係，即係同埋佢之前俾我呢個畫作嘅時候，佢有寫咗一篇嘢係 tribute to Leslie， 跟住佢就講呢個畫作嘅裏邊嘅意思。咁我睇完之後，我係冇覺得
佢有扁啊 Leslie 嘅意思咯。即係如果佢會有呢樣嘢，我都連朋友都唔會同佢做啦，係咪先？即係大家怪錯咗佢啦。我覺得唔可能係大家誤解咗咯，誤解咗，同埋佢已經解釋得咁清楚，我覺得呢件事已經可以完㗎啦嚇。咁我知道而家有好多人喺度撩嘅，咁但係我希望大家理性啲，即係同埋有啲仲辣，同埋我話我點解為咗好似捧個新人，然後跟住就一唔係即係我都係聽到係話捧個新人咧，就利用 Leslie 去捧個新人啊，捧個新人。咁我想問呢個新人同我有咩關係咧？佢係 TVB 嘅 artist， 大家都知啦，都同佢簽咗好耐嘅約㗎啦，係咪先？即係如果呢個人唔係因為佢中意張國榮，唔係因為佢即係我都覺得佢係有 talent 嘅。如果唔係，我唔會邀請佢做陳松伶嘅音樂總監啦。即係我同佢係冇咩特別嘅關係，我需要去特登同埋呢個我哋上健康蛋嘅節目又俾人即係佢哋即係有好多人係即係好唔明咧，然後跟住就會將我喺個健康蛋去做一啲今次張國榮70誕辰嘅一個活動，我係喺嗰度做宣傳，而健康蛋話佢哋想請啲人上去唱，我唔知佢其他嗰啲宣傳演唱會嘅節目呢，好似佢哋都有請其他 artist 上去唱歌嘅。咁呢個係健康蛋嘅節目嘅編排，唔係我去做呢啲嘢啊嘛。咁點解會即係一件事就楞到咁多嘢出嚟呢？咁我諗，喺呢度我都要即係解釋下，呢個其實真係係一個誤會咯嚇。我希望到此為止啦，因為